好耐冇見啦，嘉明。宋生，坐啊。宋生話驚你仲嬲佢，所以就打俾我，叫我約你出嚟。我知道你哋好多人都怪我，點解要將個樂團賣咗俾個開麻雀館嘅？其實我係唔想你哋永遠喺個 comfort zone 入邊，唔經過磨練係唔可以成為一個好嘅樂手嘅。宋生，你唔使解釋啦。我覺得而家九哥帶住個團唔會比以前差。如果你有咩想講，就直接講啦。咁我都唔兜圈啦。我離開咗樂團之後，上咗內地發展。北京音樂學院呂海老師，你哋都聽過㗎啦。國家甲級指揮家呂海？係啊，我而家幫呂海老師搞緊一個青年交響樂團，打算揾一班年輕嘅亞洲音樂精英參加。我將你哋咧放喺網上面嘅練習片俾佢睇過。喺咁多位樂手當中咧，佢淨係點名咧讚阿嘉明你一個。佢後日會嚟香港同班樂手進行面試，佢都好想你參加。嘉明，你咪成日都話你想喺啲 international 嘅樂團度拉嘅，今次係一個好好嘅機會啊！如果後日個面試通過咗，呂海老師咧預咗你哋會搬上北京，到時我唔會參加呢個面試。點解啊，嘉明？呢個係一個好難得嘅機會嚟嘅喎，你咪試下咯。就算真係唔得，至少你都聽下老師對你嘅評語。呢個機會啊，好多人恨都恨唔到㗎。如果呢個機會係出現喺幾個月前嘅話，我諗都唔諗就會應承。但係依家我淨係想做好年底嘅演奏會。我應承過九哥，台上面一定會有沈嘉明喺度。陸子叔啊，麻雀工會成立嗰日你喺度㗎。我伯爺話咩啊？點解要成立工會啊？要同業團結啊嘛，一齊謀福利啊嘛。咁多年就係你哋縱容佢啊，縱到佢一個人話晒事。阿九啊，你而家講緊嘅係幾廿年前嘅事啦。阿發如果唔係咁早死，個世界可能唔會變到而家咁樣。我唔撐你，都係唔想你夜阿鐘啫。陸子叔講得啱喎，無端端做咩掹隻老虎啲須啫？不過咧，而家唔係我哋惹隻老虎喎，係隻老虎咧要撐我哋大龍鳳招牌啊！九哥出嚟選主席就係要話俾佢聽，佢唔係山寨王，佢唔係土皇帝啊！唔係佢話要入股邊間就邊間，唔係佢話要邊間執笠就執笠啊！陸子叔，而家又唔係叫你去選，叫你開句聲撐阿九啫嘛！你覺得阿九一定選唔贏啊？如果齊票嘅話，阿九同阿鐘叔啊喺麻雀台度5波咋？你可以咁大聲同長輩講嘢嘅咩？尊重你啊嘛！尊重佢斟茶啦，冇得斟就自己斟啦。仔啊！等我斟啊！阿九啊，你覺得如果輸咗會有咩後果啊？陸子叔會有咩後果啫？而家鐘叔針對我啫嘛，佢搞咁多嘢就係想搞冧我大龍鳳。放心喎，我大龍鳳有咁易俾佢搞得冧咩？我唔係講你有咩後果啊，我係講我哋幾個叔父嘅後果啊。咁我實話實說啦，鐘叔份人最小氣噶啦，佢最叻就係以本傷人，頂多咪夾埋其他麻雀館搞冧你哋啲生意，等你自己執笠。咁好啦，如果叫埋阿平安啊、阿炮嗰啲支持你，但係你係輸咗，到時你會唔會養我哋幾個老鬼㗎？梗係會啦，養你過世啊，養埋你個仔都仲得。阿條啊，梗係啦，你同班前輩咧放1萬個心，九哥副身家都係我幫佢投資賺翻嚟嘅。係咯係咯。喂，你我咁叻嘅細妹，點解你唔早啲同我講啊？哎呀，陸子叔，你而家知都未遲啊，係咪？喂，等阿九做咗主席，你哋中意嘅咪抌嚿錢出嚟，等阿鐵幫你投資咯。係咯。咦，陸子叔，你個樣好似想打電話咁樣，嚟，我幫你拎住個，嚟。喂，平安啊，我啱啱應承咗阿九支持佢做主席。阿陸子叔同幾個老叔父咧，就俾阿九咧就氹掂咗噶啦，就會投票俾佢。咁佢咧就會多咗9票。你覺得點睇啊，鐘叔？而家阿九加多啲9票，就已經有30間麻雀館支持佢。唔係30間啊，係35間啊。點解會多咗5間出嚟嘅？有人臨時轉態咩？係咁嘅，因為阿貴哥咧學人炒豪宅，咁啊摘咗幾件蟹放喺手，咁阿九啊叫張鐵咧幫佢接咗啲貨，
咁咧就佢就將大角咀啊、佐敦道嗰幾間嗰啲鋪咧啲票啊俾晒佢咯。我都話夠叻仔㗎啦，而家佢可以搶到30幾張票。不過喺離開截止日期咧，仲剩翻3日啫。如果佢想喺我嗰度再撬多5張貼票嘅話咧，冇可能。咁我應該係冇競爭對手之下咧連任㗎啦。好，自摸嚇大三元全資。哇！恭喜啊，鐘叔，恭喜！其實我呢個年紀咧，再連任嘅話，都算係好勉強㗎啦。誒，下一屆你3個傾好佢啊！邊個肯接我棒嘅話咧，我一定全力支持。阿鐘叔，你睇你而家身壯力健，做多幾屆都仲得啊！係咯，喂，哇！你真係唔俾我退休嘅啫。如果我真係連任嘅話咧，我想喺工會手冊入邊咧改少少嘢。嗱，大家都知啦，我德皇係我哋業界嘅龍頭嚟㗎嘛。理應全港各區都有我分店，連灣仔都唔應該例外。但係你唔係應承過發叔唔踩入灣仔嘅咩？係。呢個承諾都承諾咗20幾年啦。如果我真係守唔住嘅話咧，咪最多第時落到去同阿發解釋下咯。鐘叔，阿田，你特登喺度等我啊？係啊，我知你日日呢度飲茶啊嘛，我又唔想上去騷擾你，所以咪喺度等你咯。如果我冇估錯嘅話，你係想叫我幫阿狗拉票？仲爭幾多票啊？計埋貴哥琴日5票咧，得35票，仲爭5票。你係咪唔記得咗啊？我都係今屆候選人喎，幫阿狗拉票唔啱嘅。不如咧，趁仲有幾日，你同啲行家傾下。但係咧，到而家都唔肯支持我哋嘅，全部都係鐘叔你啲貼票，冇你入頭咧，佢哋連九哥都唔肯見啊！如果我今屆唔係出嚟選嘅話咧，我都好樂意同阿狗拉票嘅。不如咁啦，你勸阿狗等下一屆，過咗今屆，我都冇諗住再連任嘅。鐘叔啊，你知唔知出邊啲人講咩啊？佢哋話咧，因為你驚輸俾九哥，所以咧就叫晒所有人唔好俾票佢，等佢冇得入閘啊！人哋中意點講咪點講咯。其實咧，我真係好想同阿狗咧喺麻雀台上面分勝負，可惜啊，佢連入閘嘅資格都冇。你輸俾發叔咁多年啦，你唔想贏翻個仔一次嘅咩嚇？鐘叔，鐘叔啊！拉花練嘅，唔該你哋練熟啲，下次再係咁咧，全部踢晒你哋出門口。每一次去到第60個巴，全部都搭晒啲聲嘅。你哋都係啊，唔好望啊！如果上台都係咁樣嘅話，就唔好再上去啦。唉，走啦。嘉明，留喺度啊，有嘢同你講。好啊，你哋走先啦。拜拜。阿 Kim 啊，係咪我頭先拉得有啲咩問題啊？阿呂開老師聽日個面試，你會唔會去啊？你點知㗎？希莉話俾你知㗎。我同佢都係指揮家，我識得佢咩唔出奇啫。佢尋晚打俾我，佢而家知我喺過灣樂團做指揮，跟住佢同我講，佢話好想你聽日參加面試。我決定咗唔去。點解啊？阿呂海而家揾緊一班亞洲嘅頂級樂手，搞到 orchestra。以我所知咧，有幾個樂手都已經加入咗。點解你唔會試下？我自己知自己事啦。人哋揾我去面試啊，都係陪跑嘅啫，點會搞得中我喎？唔通你諗住成世踎喺呢個樂團仔度咩？你都要見識下呢個世界㗎。話唔定佢真係揀中你咧。咁萬一人哋揀得中我咪要即刻執行李飛去北京咯。到時演奏會邊個幫你拉大提琴啊？你以為你真係好重要咩？
我先係呢個演奏會嘅靈魂啊嘛。佢揀中你嘅，我咪將你段 solo 俾第二個人拉咯，好小事啊嘛。要你揾過另一個人拉 solo， 邊有意思啊？唉，你唔好再兜圈啊！尋日佢打俾我，我要覆返人嘅。我睇下聽日得唔得閒先啊？在现实中，每个地方都有它独特的语言，而只有一种语言是全世界共通的，那就是音乐。所以这一次，我想在全亚洲的青年乐手中挑选100位青年精英，组成一个交响乐团，用年轻人的音乐来跟年轻人沟通。我相信这个汇聚亚洲各地青年的交响乐团，一定能给古典音乐带来新的火花。